好邪惡嘅一餐啊！咁而家咧已經係凌晨啦，而家咧已經係幾多點啊？凌晨1點11分，5月1號啊，係啦，5.1啊，係啊，咁啊，黃金周啊，5.1勞動節啊，5.1黃金周啊，咁啊係唔關我事啊，冇假放嘅呢度，咁啊咧好邪惡啊！1點11分食呢個公仔麵，香港製造嘅公仔麵，咁我中意食撈麵多啲嘅，快脆啊嘛，咁啊同埋之前已經整落咗嘅臘腸啦，咪撈啲臘腸落去啦，咁啊叫做有菜有肉啦，係咁啊整啲油菜啦，呢啲預先整咗嘅，咁咧擺上面，咁啊叫做好好睇睇咁就一餐啦，即係懶人啊嘛，凌晨1點啊，我又唔好咁啊，梗係唔會煮啲大龍鳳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咁啊食啲即係最快脆嘅，咁啊可以叮熱佢就搞掂啦。好，入啊！